大家嚟到第21集阿來婆婆睡前講。咁話咁快呢，我哋就已經去到21集啦。咁我相信呢，各位聽眾已經收睇完山羊座同埋雙子座，對佢哋嘅了解特別多。咁如無意外呢，我哋呢個計劃呢係一路會咁樣繼續向前行緊啦。咁其實陸陸續續都收到好多聽眾嘅 comment 啦。咁我都 feel 到大家有好多唔同嘅問題突然之間 pop up 出嚟喎。同時間呢，咁如果記得中意嘅話呢，都要 subscribe 我哋嘅 Spotify、KKBox 同埋 Apple Podcast 啦。咁我哋就會有更加多嘅動力咧去繼續拍攝落去。咁今日咧就係全世界都覺得係最冇趣嘅一集，就係金牛座啦。咁咧我係主持人阿 Roy 啦。咁啊今日咧我就邀請咗兩位咧，都係我嘅好朋友之一。咁你可唔可以介紹下自己啊？大家好，我係李嘉。李嘉 Hello， 我係 Wency 你好。咁咧話説咧，因為大家都知道我係有即係跳舞㗎啦，係咪？咁但係咧，為咗我哋嘅 podcast 咧，可以唔使成日都係跳舞人咧，咁我已經碌爆晒個人情卡去揾一啲唔同職業嘅。咁我知道咧，Wency 係有學過跳舞，就跳得好恐怖啦。咁但係李嘉都係跳舞人，咁但係可唔可以同你係跳舞嘅？哦，係啊。你好啊，你好啊。而家先認識。已經開始好金牛啦。同埋聽眾們，你哋一定要睇條片，佢哋兩個個樣係緊張到同我膊頭，可唔可以放鬆少少咧？唔該晒，係啦，因為你哋好緊張。所以係好，咁可唔可以同聽眾講下李嘉而家做緊啲咩職業啊？我而家係運動治療師。運動治療師，哎呀，勁啊 Wency 我係做保險嘅。我哋做保險嘅，誒，哇，兩個都係完全個職業係好唔同喎。係啊。好，咁咧我哋循例都會問一問啦，就係你係4月定係5月嘅金牛啊？李嘉。我係5月嘅金牛。你係5月嘅金牛，5月幾多號啊5月13號。同林鄭同一日生日。你而家 studio 冇啦。係啦，冇。好 Wency 係4月定係5月啊？我係5月嘅。你都係5 5月嘅。我想問下咧，嗱，你哋都係金牛座啦，咁但係會唔會話到俾我知，或者話俾聽眾聽，其實4月同5月嘅分別喺邊度喎4月同5月啊？會唔會有好大嘅分別？因為我哋白羊座3月同4月差好遠㗎。我唔覺喎。我哋覺得係一樣嘅。我覺得差唔多。嗯。你覺得咧？我唔係好認識喎，但係咧4月嗰啲好似會再傳統啲咯。如果我認識嗰啲嘅話。我而家即刻諗緊啊！即刻。 5月好似冇咁死板。固執。我就係知我哋金牛座好固執咯。哦。係嘅。係嘅。唔緊要啦，我哋講翻 general 嘅金牛咪得咯。問到。我想我一定要同聽眾，我一定要同聽眾分享，就係咧12星座入邊咧，我都有唔同嘅朋友啦，但係金牛咧係其中一個咧，我成世人咧都係好難去溝通啦。咁我先分享一個故事俾你聽好唔好啊？好。因為話説咧，我自己嘅 podcast 咧，我好中意分享我嘅個人故事嘅。我有一日咧就係其實都唔係有一日啦，就係我以前小學未被欺凌嘅，同埋我同啲人好唔 friend 咁樣啦。咁但係咧我都有俾紀念冊佢哋寫啦。我發現咧最唔 friend 嗰啲全部都係金牛座啊！係靜曬嘅，你睇下金牛座嘅人係會咁樣嘅。嗱，各位聽眾們都 feel 到我今日好大壓力啦，咁我會努力令到佢哋呢個故事我聽過啊，因為係咩？係啊，我聽過。聽眾你聽過啊嘛？好 OK 好，咁唔緊要啦，咁都講下啦。其實咧4月21號至到5月20號咧，咁都係金牛座咧嘅星座啦，就係咁嚟緊都係即將係你哋嘅生日啦。我相信呢一集出嘅時候就係你生日啦，咁啊喺度預祝金牛座嘅人生日快樂。咁咧金牛座嘅人咧聽落去，除咗頭先 Wency 都有講到啦，就係好硬頸啦。咁其實咧你哋都係有幾個好大嘅 terms 嘅，就係一來就係穩定啦、堅定啦。例如今日可能聽眾們唔知道李嘉今日係整親啦，但係李嘉係喺元朗攞住個拐杖行出嚟，你可以睇到佢穩定啦、堅定同埋耐力嘅表姐啦。同埋有樣嘢咧就係大家都認同，就係12星座咧，除咗天秤座之外啦，金牛座都係盛產靚仔靚女嘅。係咩？係啊，嗱，咁我相信聽眾們都會發現其實無論係 Wency 又好，李嘉都其實佢哋個樣係十分之標緻啦咁樣。咁我想問下你哋喎，嗱，你哋就金牛座啦，有冇了解過自己嘅神話故事係啲咩啊？冇喎。係咪宙斯啊？係。你有聽過？竟然我冇聽過聽過下。
咁宙斯啲咩？唔知喎。我唔知可以講啊我會講嘅，唔使擔心。嗱咁咧，但係我講嘅時間咧，咁你哋都要俾啲反應啦，係咪？同埋咧，我會抽問㗎嚇，因為咧，我哋呢度個 podcast 咧，好多人會 out flow 㗎，我成日要拉翻你哋翻嚟。放心唔會。唔會嘅，好。係嗱咁其實咧好多人咧未話金牛座嘅人唔浪漫嘅，嗯。但喺12星座嘅神話故事入邊咧，金牛座呢一個係其中一個係愛情故事嚟嘅。嗯。OK，咁我哋嚟啦。話說喺希臘神話入邊咧，咁傳說咧就係天神宙斯咧就睇中咗一個喺地中海嘅腓尼基國王嘅公主。咁呢個公主個名咧就叫歐羅博，佢個生得好靚，好靚，好靚，係靚到咧你一望佢已經係所有嘅目光都離唔開佢啦。同埋咧傳聞啊嚇，即係個故事入邊咧就話呢個公主行路咧係有風啦，同埋啲蝴蝶咧都會追住佢嘅。咁你諗下佢靚到係咩地步？咁好明顯唔係你兩個呢個樣啦嚇，唔好意思啊嚇。咁好，抽問時間嚟。係。請問宙斯睇中咗邊個地方嘅公主？地中海。係非常好。嗰個係咩國王啊？唔係國王個女咩？咁咩國王啊？好長㗎嘛。好長啊。 3個字。咁就係腓尼基國王。哇！你抽問呢啲咁難嘅原來個公名主個名係嚟喎，咩啊？淨係記得佢係有風咯，行路有蝴蝶追住咯。我唔記得個名。佢叫歐羅帕啊，係啊。歐羅帕。係記一記啦，歐羅係帕係啦。記住咁咧話説有做咩一日咧，咁你哋都知宙斯係好花心噶嘛，係咪？咁宙斯有一日咧係觀察呢班人嘅時候咧，就見到有一班好靚好靚嘅一班女仔喺度喺海邊度嬉戲玩水啦。咁呢個時候咧就係頭先我未講過有一個歐羅帕咧，佢係最靚噶嘛。咁佢就喺嗰度玩水玩得特別靚啦，我唔知佢有幾靚啦，究竟玩水玩到，就令到宙斯覺得笑到咁嘅。我自己有幻想到啊！咁話説咧，就係頭先我未講過佢玩水玩得好靚嘅，係咪？咁宙斯就決定唔得，我一定要追到呢個女仔，因為我太迷戀佢啦。咁呢個時候咧，宙斯咧就化身一隻咧好温順啦、好靚啦、雪白色嘅一隻公牛啊，去接近佢。同埋呢隻公牛上面咧，就喺個額頭上面有一個銀圈啦，而佢嗰兩個牛角咧係一個月亮嘅形狀嚟嘅，其實咪即係隻牛咯，即係佢就係一隻牛啦。我好專心聽。係啦，同埋身體咧又係散發住好勁嘅香氣嘅。其實我聽落覺得呢個故事有少少奇怪，你覺唔覺？你講埋先啦。 OK，好，我想聽係啊，喂！好辛苦。我覺得呢個 podcast 會令到我學識同唔同嘅人相處啦。咁同埋呢隻牛咧，仲要個口入邊咧，可以發出一啲好美妙嘅聲音嘅。即係即係牛，係啦，隻牛啊又好香咧，又發出個聲音。好即係好聽，聽嘅牛肉味。好怪啊！成個畫面。係咁，我繼續落去先係啦，因為你哋都好怪啊。咁呢個時候咧，個公主咧就好情不自禁咧去摸呢隻牛喎，因為佢覺得哇呢隻牛咁得意嘅，佢仲要咧除咗係摸呢隻牛之外咧，佢仲騎埋上呢隻牛度啦。咁呢個時候咧，呢隻牛咧就發晒癲咁咧，就孭住呢個公主係咁向前跑，仲要經過海洋嘅時候咧，個海入邊有好多水嘅仙子啦，海洋生物都冒出水面同佢哋歡迎打招呼啦。咁咧同埋咧眾多喺海入邊嘅神仙都為佢哋而開路啊！咁呢個時候公主先發現原來呢隻牛咧竟然係神嚟㗎。係啦，竟然係宙斯，咁佢呢個時候就同宙斯道歉啦。咁但係呢個時候咧，咁宙斯咧就即刻同公主咧歐羅帕咧咁就表達佢嘅愛意啦，仲帶到公主去佢自己嘅出生地方克里特島。咁佢哋咧隨即咧就舉行咗一個盛大嘅婚禮，仲生咗幾件添咁樣。咁後來咧，宙斯為咗紀念咧佢化身嘅呢隻牛啦嘅呢個婚事，咁就將呢隻牛咧咁就刺上去天上嘅繁星，就變咗金牛座啦。個故事就係咁啦。所以我哋金牛座咁棘就係咁解。其實都唔係好棘啫，幾浪漫啊都。你哋聽完覺得點啊？我就係諗到隻牛係銀色有個圈，好怪啊成個畫面。係，你而家覺得咧？我覺得佢係為咗可以親近佢想要嘅、佢中意嘅人咯，所以佢就會用其他嘅方法去達成咯。哇！我覺得你而家都幾金牛。又點啊？因為呢個故事個原意就係同你家講嘅一樣咯。就係宙斯可以用好多唔同嘅方法或者強搶民女都得㗎嘛。
但係偏偏金牛座呢個特性咧，佢會本身佢係好倔強嘅，嗯但係為咗所愛，佢可以變乜都得咯。嗯，哦，係嘅。佢可以變到唔係自己咯，而係嘅係去貼近啊、係融合嗰件事咯。咁所以我覺得本來金牛座嘅人就係我哋形容就係呢個特質。咁所以其實金牛座都喺12星座入邊係頭3位啦，係浪漫嘅星座嚟嘅。多謝。不過10成人都唔知嘅，好唔浪漫係啦就係咁喎，我覺得我哋。你覺得唔浪漫啊？即係我覺得我唔係咯，你唔係我嘅，唔係咯。你我覺得我係嘅。你覺得你係嘅係，OK 好，唔緊要，一陣間咧我哋會有大量嘅問答題啦嚇。正。係啦，咁我哋繼續講落去先啦。咁話説你都係金牛座啦，咁樣，咁有冇認識一啲或者以你哋所知有冇一啲金牛座嘅名人？你係知？除咗頭先我哋講嘅林鄭月娥啦，冇。冇喎，真係唔知喎。唔知完全唔知，可能睇即係睇嘅時候有睇聽過跟住唔下，但我又記得咯。冇特別會記喎。冇一兩個特別，你哋會覺得啊，嗰個係金牛座嘅喎。有睇嘅時候，即係會有乜啲 shortcut，即係話咩呢個明星係咩星座啊咁樣嗰啲。即係大家喺腦海入邊乜都冇嘅。冇喎。咁我要話俾你哋知，你知唔知金牛座雖然咧係好古板嘅星座啦，但係大多數嘅金牛座嘅名人係改變呢個世界好多好多嘅。嗯。因為咧金牛座咧，其實佢哋係喺我哋嘅星盤入邊嘅世界咧，佢係屬於好有品味嘅，同埋係關於五感類型嘅嘢。金牛座嘅人好適合做關於五感嘅，有人聽力特別好啦，視覺特別好啦，講嘢特別叻啦。咁啊，除咗林鄭月娥之外啦，咁啊，李嘉你係幾多年出世啊？哇！要暴露年齡啊？講唔講得啊？我講得啊，94啊。 94嗱，因為林鄭月娥係1957嘅。我記得個輪咧要數下先。其實我有諗過林鄭月娥佢未必係呢日生日㗎喎。其實有機會係因為人哋話政治人物有但係可能係成日俾人假嘅，真㗎嘛。可能前一日頭一日。但係你好介意。好介意啊！哎呀，你小心啲，你犯埋啲唔知唔介意，乜嘢。唔介意，唔介意，唔介意。好愛啦，係咪？好咁啊！另外仲要講下啦。咁點解我話點解佢哋好多人影響或者改變世界咧？就係1926年4月21號咧，就係英女王嘅生日，佢都係金牛座㗎。係啊，佢就係4月啦。頭先我記得你而家你一開頭講個4月嘅人係古板冇咁古板。冇咁古唔係傳統啲。傳統啲係係啦。咁其實林鄭月娥冇咁傳統喎，因為佢5月。我唔係好認識佢啊，其實。我哋唔方便發表啊。我都唔係好了解㗎咋。唔緊要，唔緊要。睇嚟好似你識咁喎。唔係因為點解我咁執着咧？因為佢同林鄭月娥同一日生日㗎嘛。係啊一集全部都係咁。不停提你咯，話俾你知。走嘅時候你都仲係諗緊林鄭月娥。我俾你講咗好多年。唔係因為咧，你頭先講你好浪漫啊嘛，咁我就諗林鄭月娥會唔會都好浪漫嘅？你唔知㗎嘛，同阿林少波段關係都應該有浪漫先有小朋友。都有嘅，係應該嘅。好，咁我繼續講啦。咁除咗英女王之外啦，列寧知唔知係邊個啊？以前蘇聯嘅總統列寧咧，咁佢都係其中一個係影響呢個世界好多啦。咁另外就係有一個大家都識㗎啦，就係莎士比亞啦，佢係4月23號嘅，全部都係4月。喺1564年啦，同埋有一個音樂家柴可夫斯基啦，就係1840年嘅5月7號嘅。咁其實呢啲你哋都一聽都係一啲好即係好犀利嘅一啲名人啦。咁我哋都講少近代㗎啦。點解我頭先咪話盛產靚仔靚女嘅？知唔知邊個 Jeffrey 啊？ BB 係 Jeffrey BB。佢金牛喎，佢金牛，佢係4月我師弟啊23號1998年，佢係李斯特仲細你4年添。係啊係啊。係咯。即係98啊。 98啊，係啦係啦，同埋 Adele。哦。Adele 係1988年5月5號嘅。哦。係，所以我頭先未同你哋講，你發唔發現個共通點就係政治人物嘅人，佢喺嗰個領域度好犀利啦。但係譬如 Jeffrey 啊，或者係 Adele 啊，即係呢啲都係一啲個樣好靚啦，唱歌好犀利啦嘅人啦。咁所以其實我哋都發現金牛座嘅人並唔係真係咁悶嘅。但係你會見到咧，我頭先講嗰扎人咧，佢哋唔會好似我哋上一集雙子座咁樣身兼幾職嘅，發唔發現？哦。佢哋會做一樣嘢嘅。分唔到心啊！你有冇見過 Adele 拍戲啊？冇。係咯，即係 Adele 就唱歌。你會唔會見英女王去做其他嘢啊？唔係啊，Jeffrey 有拍戲又有 Jeffrey 唱而家歌。好似都兼顧幾多嘢喎。係，但係咁你諗起佢，你會諗起佢啲咩啊？靚仔。靚仔咯，拍唔好意思model，即係影相。係咯，即係拍你戲咁點解唔見你講下佢唱歌嘅？未講到啫。哦，係咩？你第一下。但係你頭先一下就已經講佢靚仔，即係佢賣樣，你覺得佢係咁你第一咪？下問啊嘛。咁林鄭賣咩？我都話我唔係好了解佢。
賣樣，好啦，開始 feel 到你冇咁尷尬。賣樣。林鄭賣樣，其實係嘅，我都講死啊！呢集出唔出得街咧？好驚！即係你見佢影好多呢啲咧，你睇我哋三個咧，俾人拉鬼咗。錯，呢時都冇人為咗拍呢套嘢咁樣。我係林鄭個名。林鄭，我哋我其實想講，我哋都唔係咁 boring 啫。唔係啊！我哋講咗4分鐘林鄭。嗱，咁我想問下你哋啦，即係頭先開始啦，開始㗎啦，係啊，錄緊㗎啦，如果有。係啊，錄緊嚟係啊，因為咁樣突然啲你冇咁做作啊嘛。哦，係啊。係啦，嗱，咁我想問下你哋啦，就係頭先我哋咪已經講到相關名人嘅。係。咁如果我而家咁樣突然之間問你哋，你哋覺得你哋都係淨係想專注一樣嘢啊，定係其實分心對你哋嚟講好難咧？好難啊！好難。好難點解？講嚟聽下。因為我試過咯，即係試過即係啲人一心二用好勁噶嘛，即係你會可能做到兩樣嘢都好好，但係我試過一心二用去做嗰樣嘢嘅時候，一定係會有一樣嘢做得好衰咯。例如咧，你未做保險之前係做咩㗎？我第一份全職就係做，係啊，就做呢個。做咗幾多好年犀利喎啊？咁。 9年。哇！哇！哎呀，跟住之後，所以我唔可以，即係我有試過啊，我做 part time 咯，我做即係前期嗰陣我做保險，跟住之後再做 part time 做 Uniqlo 買衫嗰啲，跟住後尾我發現唔得，原因係因為我翻工唔可以帶電話啊嘛，但係我做保險係一定要長期用電話，跟住就發現原來我唔 OK 咯。咁你開始好似個感覺 sell 保單喎，準備上身係咪？係啊，即係唔可以帶電話啦，咁就可以簽嘅而家即場。冇呢個意思。係冇呢個意思，大家好驚啊！即刻。同埋我覺得咧，係因為你係金牛座啦，再加埋你講你做保險，我覺得件事好 match 啊。哦，因為可以好專心係咪？財啊嘛，因為都係。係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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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為可以自己計啊嘛。咁你揾好多嘅。OK 啦。要唔要 Sugar Daddy？要唔要 Sugar Daddy？都冇腦嘅。各位聽眾自己 apply 啦，好。咁你而家咧，我想知道。我會覺得如果嗰件事你係好中意做咧，你係可以幾用易用。例如咧？或者其實應該話好中意得嚟，佢係可以 connect 嘅。咁你而家係除咗做運動治療師之外，仲有做啲咩㗎？其實都有跳舞㗎嘛。但係咪唔係工作嚟㗎？唔係工作。如果單純工作，你都淨係得一樣嘅。工作係，但係興趣可以有幾樣。因為咧，我想講好得意啊！其實你應該唔知李嘉之前係港隊嚟嘅。哇！你咁樣係咩港抬一抬隊？我嘅。係啊，因為喺我嘅心目中咧，我覺得李嘉同你有個特色嘅，係就係咧，我覺得喺李嘉身上點解我會今集請李嘉過嚟咧？就係我諗起李嘉咧，我就諗起運動咯。即係因為李嘉之前係港隊啦，前港隊嘅人啦，你介唔介意同大家講你係前港隊係咩？係咯手球港青。手球港青。係啦。我都有打過手球喎。你又有係咪？你咩都有。我手籠㗎，我手籠㗎，係啊，啱嘅。你夠高啊嘛，係嘛？係啊，但係我係廢㗎咯。李嘉買咗保險㗎啦，你送過去啦。係啊 ，cam 足㗎 cam 足。完全冇諗住。李嘉表示心好累，唔係因為咧，李嘉係佢頭先我點解會幫佢咁樣講咧？因為我知金牛座嘅人比較低調嘛，但係李嘉係一路以嚟真係將啲嘢貫穿咯，同埋佢咁多年嚟，因為我以前同李嘉都係team 微啦，我哋都有玩過比賽啦，亦都係同一間 U 嘅 dance 啦，佢都係幫大家做好多運動治療嘅嘢嘅，而你而家所有嘢我都覺得係學你話齋，你都係好專注咯，其實都係。好專注喺工作嗰一方面。係啦，同埋都係運動嗰個類別咯。係。係你唔會去睇圖書噶嘛？係啊。係咯，係。但譬如 Wendy 都係啦，我識你咁耐，就係你一路嘢都係揾錢至上咯。哦，係嘅。即係跑數啊，揾錢係好勁，但係佢都係運動健將咯，因為金牛座都係佢攀石啊，溝仔啊，唔係，即係唔係運動喎，唔好意思。係唔係溝仔？唔好意思，係船 P 啊，嗰啲唔係運動咧。運動。但係你唔係玩啲水上活動嗰啲好勁嘅咩？唔係㗎，我好渣㗎，但係我會玩嘅原因係因為我就係弱嗰樣嘢，我想練咯，即係手腳唔協調。咁你見我跳舞，你知咩事啦？咁我都會去試嘅，就係因為我唔叻。同埋我記得你有玩高空瑜伽嗰啲衰嘢啊！係就係因為我唔叻嗰樣嘢，就專去做嗰樣嘢咯。你又有跳 pole dance 咯？係啊，我全部都唔叻啊！係我咩都有試，所以我咪話，我唔可以專一樣嘢，就係因為我分散去做唔同嘢。興趣我可以分散嘅，因為我係真係想學下㗎嘛。所以 which mean 對你哋嚟講，興趣係可以好多，但係工作最好就係一樣。係啦，因為我興趣真係
興趣啫嘛，我想去試同埋學啫嘛，咁我唔使好專㗎。明白，好好好。咁都了解你多咗，幾好幾好。咁啊，其實講笑啫，即係喺我心目中，我覺得你兩個都係好叻嘅人嚟嘅，真心嘅呢個係。唔知你尷尬啲咩？讚都尷尬嘅，我阿媽。你見到死啦咁家產。好，咁啊玩遊戲好冇啊？好啊。好嗱，咁面前咧見唔見到有個卡仔就係 Yes or No 嘅卡啦。咁一陣間咧，嗱呢一啲咧我都係喺上網做資料搜集啦，同埋咧喺唔同嘅人口中得知對金牛座嘅一啲典型嘅觀點嚟嘅。係。咁我會講嗰個 statement 出嚟啦。咁我會數3、2、1，你答我係定唔係，然之後我哋先再作分享，好唔好？好。好嗱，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會分咗2 type 嘅，第一個咧就係我哋會談論下性格嘅特徵先，之後我哋就會跳去愛情嗰 part 啦、性嗰 part 啦，個樣正嘅。冇咁衰先。唔係，我哋每個星座都會問㗎，係啊， OK 因為我哋要做個大比拼啊，最終，因為金牛座嘅人好多人都覺得唔想聽啊嘛，覺得唔 work 啊，你哋，乜嘢唔 work 你啊？哋嘅性好差。但我反而我聽金牛係好鹹濕嘅陣間喎。先啊，太心急嚟㗎。唔係，其實金牛座都有趣嘅。好，第一題啦。嗱，首先咧，大家普遍嘅人就會覺得金牛座嘅人性格咧係低調啲嘅，同埋好驚轉變嘅。3、2、1 Yes！ 好，邊個分享先？我先啦，係係真係好驚轉變，即係 even 係每一日嘅行程咯，因為我哋係會 set，我係會 set 晒行程嘅。如果突然之間因為甩咗底或者係變咗我個行程咧，我係會唔舒服嘅。因為我 set 咗，即係例如可能我本身今日要做 A、B、C，突然之間 B 係唔 work 做唔到，我係會好唔舒服咯。即係我個 friend Sorry， 我想笑。你今日想做 A、B、C， 即係你英文會叻啲咁樣。我當啫，我頂。Okay，just kidding。跟住我個 friend 就話，其實做唔到咪揾嘢取替咯，即係唔係咁逼調，但係喺我個角度就會覺得有少少唔舒服。但係而家會好啲嘅，但係即係之前就真係會揞住，即係一定要咁樣，即係我就會好唔中意變咯，所以係啦。但係你話係咪好低調？我覺得好 depends 性格低唔低調呢樣嘢。你自己咧屬唔屬於好 low key 嘅人咧？我覺得又唔算。咁你做咩 private 嚟個 IG 啊？原來呢個都算嘅。我唔識分佢低唔低調啊！我覺得我唔算太低調個人。OK，明白。好，你家咧？我會好驚突然間喺安穩嘅時候有一啲好大嘅轉變嘅。係啦，咁如果講我嘅 schedule 為例啦，其實我已經會 plan 好我邊日要做啲乜嘢，大概約咗咩人。咁你依個，但係咧我有時又會好即興㗎喎，即係雖然有啲變，但係本身我 plan 好咗嘅，我會 suppose 我係想進行嘅。咁有時咧工作都係嘅，因為啲 case 係會cancel 㗎嘛，突然。咁你一 cancel 嘅時候咧，你就會可能好多嘢擔心啊！我嘅金錢收入啊，或者我突然間有個時間咁樣，咁我下次點樣去補翻俾佢啊？或者點樣再安排咧？咁呢啲就會諗好多嘅。但係而家好咗㗎啦，即係以前直情覺得會有啲哇，點解要改個時間？即係你嘅時間係你嘅時間，咁我嘅時間都係我嘅時間。喂，你哋好恐怖啊！好似啊呢個位，好驚！我都係我都噏曬頭，但係我哋都會變嘅，會變嘅，但我哋會變變得好慢。乜嘢好慢？即係我哋個改變，有啲人係可以一夜可以就改，即係個性格。係啊！我哋可以，我哋啲人話我哋唔會變啊嘛。其實我哋係會變嘅，累積，但我哋係要慢慢去 sense 到自己有呢個問題，然後慢慢去變咯。啲人係1個月做到嘅嘢，我哋可能要3個月。係可能係。係啊，即係咁你哋自己玩啦，不如。冇冇人等到你哋啦，真心 OK 好。嚟啦，第二個啦嚇，嗱呢個咧唔好意思，我自己都好認同㗎嚇，係啦，咁咧嗱，陣間會俾你哋去大反擊嘅。嗱呢個咧，我想講差唔多唔係淨係本地香港啦，我揾埋英國啊、美國等等嘅 website， 大家都係將呢個 statement 打落去㗎嚇。OK， 金牛座嘅人咧根本就係視財如命同埋極度孤寒。3、2、1。No！ 大反擊啊！大反擊好啊，我都想聽㗎。嗱，喂，你識咗我都好多年啦。聽眾唔識你，唔好咁樣拖拉關係。我係金牛座，唔係我係白羊座。Sorry。應該係識我嘅人都覺得我唔大方咯，即係我會係好重視錢呢樣嘢，但我唔係唔大方咯。
我覺得我係對於啲衰啊，好衰啊，佢好衰啊，但係我真係覺得我會啊，各位。我覺得我自己係大方。你哋聽清楚佢噏緊乜，因為我好重視錢，但係我都大方嘅。咁即係代表我大方得嘅，都係我重視嘅人咯。即係你淨係對重視嘅人先大方嘅。係，係。咁你平時見客嗰啲，你都唔會請佢 coffee 嗰啲嘅。咁呢啲做嘢客嚟㗎嘛。即係做作係嘛？咁呢啲唔係我緊唔緊張佢啊，係因為係我 part of 個工作，咁我冇辦法啦，係咪先？係啊，會心痛。即係你係唔認同嘅。個心會淌血嘅，即係請食飯，即係客嗰啲我請食飯啲咁㗎啦。但係幾廿蚊啫喎。喂，可能唔係㗎，講下笑啫。你睇下你幾金牛，所以呢句 statement 係啱㗎，你仲係 say no。唔係㗎。好，你家咧？我覺得揾錢呢樣嘢咧係一個安全感嘅嘢，係啊，但係呢個安全感係建基於咧你對自己嘅生活有要求，或者你係想身邊嘅人都係得到呢份安全感咯。你完全冇答過我係咪視財如命同埋好孤寒？咩啊？咪講緊你係完美財源，你係完美地兜開話俾聽眾知，所以你係好着緊錢嘅。又唔係話好着緊，我覺得應使嘅時候會使嘅喎，同埋孤唔孤寒咧，視乎佢對咩人孤唔孤寒嘅，即係睇下有即係好咁樣講好似好衰啦，但係可能真係會有價值喺入邊咯，即係如果你係同我話好 best friend 嘅，或者我哋好耐冇見嘅，或者你生日咁呢啲，我完全係冇問題啦。咁但係無啦啦成班人一齊慶功，咁點解要你請先？咁冇呢個原因㗎嘛。係跟住然後就可能你就會話你金牛座好孤寒咁樣，咁但係你要睇翻你嗰個狀態，或者你本身。你可能你嘅金錢狀況又係啲發生咗啲咩事，咁呢個都係有。咁我可唔可以問你哋一個例子？嗱，假設而家我哋3個人食飯啦，好冇？係啦，咁樣3個人食個飯啦。咁假設而家咧就係我哋食咗100蚊啊咁樣。咁假設你而家攞咗啲錢出嚟啦，咁找俾你嘅係要找翻20蚊俾你，你會唔會同我計定係還是都冇乜所謂？冇乜所謂啊！冇乜所謂。係你咯嘛，因為朋友就可以嘅。即係好朋友啊！普通朋友梗係唔得啦。但係個心會唔會都戚戚然咧？唔會。可能我同佢會，因為我唔識佢啊嘛。係咁你會計翻咯，真係會計得好真嘅。即係如果假設我哋3個嘅話，咁我可能我會同佢計得真啲嘅。即係你哋，就算 even 假設都唔會想示好嘅，即係都會唔係咁熟就計翻啦咁樣。會啊！即係譬如如果真係你3個係 best friend，冇所謂。係啦，即係有分層次嘅。係啦，我哋。因為咧，我係唔會嘅。即係我係大多數都冇所謂嘅，even 我熟唔熟嗰個人我都覺得 OK 咯。咁我覺得你要好珍惜我哋喎，因為我哋如果肯為你出錢，即係你喺我哋心目中係有一定嘅價值。OK，各位聽眾要聽到啊！真啊，如果唔係我真係唔會咯，會計得好真嘅，真係5毫子都會真係過翻足咯。你黐撚線！喂，但我唔會同你計㗎嘛。係嗱，我明白嘅，因為點解？因為你哋咁樣講完之後，我突然之間咧諗起我一個朋友，有少少感動。係。就係咧，我有個朋友係以前都可以講嘅，佢未必會聽呢個 podcast。即係我以前個空少嘅朋友咧，就係我哋準備開始 podcast 嘅時候咧，咁佢係金牛座啦，咁其實咧佢同你哋個 vibe 都係好似嘅，即係企理啊、乾淨啦、靜英英，但係你要記住佢係大概係100升嗰個男人啦，而佢係計到好足嘅，即係譬如食飯就係幾多錢，但係咧有一日咧，我記得佢主動問我：喂，你生日喎，你想食啲咩啊？我買俾你食啦咁樣。咁我嗰下就覺得哇，竟然令到你肯出錢請我食嘢，咁我而家就會明咯，可能喺佢心目中覺得佢真係當我係好朋友咯。係啊。Oh no！我仲話請埋啲乜嘢咁樣咯，死！佢一定唔開心，佢心會碎啊，玻璃心嘅我會話佢真啊。OK， 好，咁啊多謝你哋啦。咁既然 say no，大反擊好嗱。咁第3題我哋嚟咯喎。大多數嘅金牛座咧都係有個人獨特嘅品味嘅，未必跟主流。3、2、1。哇！2樣嘢。可以中間㗎你？中間咯。你中間 Vancy 係 yes，OK。咁你講先啦，點解中間？我會覺得佢有獨特嘅品味，但係佢都有機會會跟主流。你講你自己。係啊。例如咧？即係。咁你有咩獨特嘅品味啊？哇！你要講
揾自己嗰個人嘅獨特品味，定係中意某一樣嘢嘅獨特品味唔同？你咯，你兩樣嘢都 share 下。哇屌！唔緊要啊，可以咁粗㗎呢度。即係咧譬如而家啲人係韓風好趨勢好勁啦，但係咧我又唔會話真係好偏向韓風嗰邊喎，可能我會比較中意日式啊嗰一個方面多啲嘅。咁呢個就係話。咁點解一定係日同韓咧？你唔會中意越南嗰啲 style 咁樣嘅？咁呢個係我品味啊嘛，而家我嘅品味喺日式啊嘛。所以係。哎呀！我陣間咧有個圖咧 pop 係佢戴咗越南帽啦。唔係因為我會執著嗰個位，就係大家都覺得你哋有獨特嘅品味啊。即係我就會諗我會期待會唔會你哋係即係個個都唔中意非洲圖騰嘅，或者係中意邊個國家？咁你係偏偏中意可能越南或者秘魯嗰啲風格？都得，不過咁啱我唔係中意嗰個風格咯。I'm so sorry，好，你繼續，唔好意思。跟住同埋可能有啲人我中意一啲人啦，可能我一定要係有咁嘅身材，有咁嘅美貌。但係咧，我嘅話我又唔係真係好大眾中意嗰一 type 嘅喎，我反而會睇多少少性格啊、內涵啊，即係呢個。有邊個香港人唔係？唔係。有邊個唔係睇性格內涵？咁要睇下邊啲人淨係睇出外表。嗱，我大家都知我中意靚仔嘅，我睇樣先嘅。內涵呢啲好小事，即係你有內涵，但係如果小事。唔係你諗下喎。我知係中意 MC 啊。係。佢都有內涵啊。咩啊？你又知？唔知啊，聽唔出。你唔好睇人靚仔就話有內涵先。好啊，唱歌好就係有內涵。係啊。好，你講完啦。係啊。哦。心好累。我都話我哋仆街好輕鬆嘅，你唔使咁驚。好 Wendy 你咧？我唔知即係咩叫獨特嘅品味，但係你話咁你 yes 得咁快做咩啊？唔係因為你話唔係跟住潮流啊嘛，即係我係好。我有某啲嘢係真係好唔跟潮流嘅，例如你識我咁，我就係我好中意。你做咩成日同我拉關係啫？你很熟咩？咁我走先啦，唔係好熟。唔係即係例如可能係我由細到大，我應該小學就中意草蜢，應該係啦。係啊，哇！聽眾，呢個係咪好認同先？喂，呢個真係要分享，你知唔知咧？喂，呢個聽眾喎好爆，好爆，好爆！嗱，我覺得 Wendy 呢個例子係極好。嗱，話說我哋咪中意 MC 或者我哋都會由細到大中意 Twins 嗰啲嘢嘅。佢係由細到大中意草蜢。係啊，我係入 fans 級嗰種啦。係入 fans 級，同埋佢係中意同蔡一傑影張相會喊啊，同蔡一傑打牌啊。會參加佢嘅生日會，跟住我啲 friend 會覺得我好奇怪咁樣啦，係啊。咁你係咪透露點解你咁中意草蜢咧？我欣賞佢哋咯。佢哋有內涵。我唔係欣賞佢哋有內涵，即係你話我會唔會覺得佢哋好靚仔？係，我覺得佢哋靚仔，係因為我中意佢哋啫。咁你話係咪獨特嘅審美？我覺得係嘅，因為你啲人唔會話突然間中意個即係年紀咁大嘅明星㗎嘛。咁佢哋，我覺得佢哋呢個 age 有佢哋嘅獨特嘅味道，同埋佢哋唱歌好靚，同埋跳唱歌手嚟講啊，喂唔好咁樣先，我覺得係好勁㗎，即係我係好欣賞㗎，唔好咁先。因為咧，我頭先都好唔係，我都欣賞草蜢嘅。欣賞嘅。我好欣賞，但係你頭先講佢哋跳唱歌手係講嗰個年代嘅時候，定係話佢哋而家仲？而家都係啊！跳唱歌手。其實佢哋本身係有開演唱會㗎，但係咁佢哋開演唱會就係其實仲有好多 fans 㗎，其實好犀利㗎，你唔覺咩？即係佢呢個年紀，所以佢哋喺2022年開4場嗰陣，我睇咗3場㗎。佢哋開咗幾多場？4場咯。你睇3場。3場。咁你做咩仲有一場唔去？因為嗰一日真係我已經有嘢做，冇辦法。如果唔係我都會去買咯。係。所以你話獨特嘅品味，即係我都係有啲少少認同佢講嘅，即係例如嗰陣時興嘅嘢，我未必會中意咯。但係可能 before that，可能我已經覺得有興趣，我做咗先。但係如果可能個潮流係做緊呢樣嘢嘅，我就會馬上唔中意咯。你覺得草蜢會唔會再 hit 翻？睇個趨勢。難啲。你呢集可以出啊？係啊，我都覺得係。難啲。唔係，我唔係話佢哋唔會，因為其實咧好勁嘅蔡一傑咧係仲有出新歌。死啦！我哋係咁樣可以做，我哋係咁樣做，就去討論蔡一傑有冇出新歌。你唔好再問啦。係好
首日文歌係叫 One， 好勁啊！真係可以聽。多謝你。我想問蔡一傑咩星座？死啦！我唔記得咗。你又話好中意，呃到我啦已經好，唔該晒你啊嚇！咁樣大家有興趣都去聽蔡一傑嘅新歌，唔新嘅啦，唔新嘅啦。係啦，咁佢哋如果你要揾到佢哋，就打跳唱歌手就揾到佢哋。唔好，你搞到我有少少亂啊個人，好緊張，好熱。咁我哋我已經好熱啦，因為我好驚你2個鐘都係講蔡一傑，我有少少擔心。一係林鄭同蔡一傑。有啲好辛苦，好，我哋繼續好唔好？好嘅，好。好嗱，咁啊第4樣咧就係金牛座嘅人咧，其實係超級倔強同埋固執，好少聽人意見嘅。3、2、1，一個 no 一個 yes，nice。yes 你頭先講蔡一傑，你睇一頭先，好啊。咁 no 嗰個先啦，no 嗰個點解啊？你係佢係要建基於咧嗰個人講嘅有冇說服力啦，即係有冇 point 啦，跟住倔強咧，我覺得有時倔強嘅係，但係有時又好 OK 嘅。我覺得係 depends on 佢嗰個狀態同埋佢嗰陣嘅情緒。咁如果咧佢真係覺得自己完全冇錯咧，其實佢依個位係會有少少倔強咗。但係咧，如果係對方係我頭先講啦，佢講嘅嘢係有 point 啦，或者嗰個人係佢好願意去聽佢講嘅時候咧，佢都會放下嗰個嘅自己嘅。我想問，咁如果咁樣問啦，我再想承接落去問落去就係，你有冇人生試過做一啲決定係全世界人反對你，但係你完美地展現你嗰個好倔強嘅心？有喎。打波同拍拖都係喎。即係打波嘅話，其實打波同跳舞同拍拖都係嘅，因為我攞運動先啦，係啊，咁運動嗰陣就因為好傷啦，傷晒啦咁樣，咁跟住屋企就會好反對啊，叫你唔好再打啦。咁但係我嗰陣嘅感覺就係真係好寒，但係我覺得如果人冇一個夢想，冇一個你想追嘅嘢，咁你生命其實真係冇咩意義嘅。跟住跳舞嗰度咧，即係我哋以前係跳到日夜顛倒㗎嘛，基本上365日有300幾日都係冇返過屋企嘅。咁跟住咧，屋企咧係試過咧話，我加你零用錢啦，你唔好再跳舞啦。跟住我心諗，咦佢睇中你個弱點喎。但係我係唔 buy 㗎喎。你唔得。可能佢加得唔夠多。佢加得唔夠啊！即係可能佢突然間加到好多，係啊！你當我嗰個價價值得咁。我哋會動搖嘅，如果加得多。唔知啊。唔知喎，但係嗰刻就唔會動搖。係啦係啦，咁我咪我就會覺得我一定要跳，我點都要跳埋呢一年佢先咁樣咯。咁愛情咧？愛情啊，嗰度佢哋都有，其實佢哋唔係好知，唔可以話真係知我中意女仔，但係又會估到。你好難知喎。唔會講到出面咯，講出面啫，知嘅。係啦，咁跟住。因為你而家都係幾英俊嘅，即係我覺得喺你嘅界別入邊，我覺得係靚仔喎。多謝。係啊。咁係其實咪又係反對，咁但係你又會知道自己中意啲乜嘢，咁你咪會繼續做咯。咁冇話一日我唔會中意男仔嘅，咁但係而家我真係中意依樣嘢，咁其實應該要幸福咯。或者如果係另一半係對我好嘅 suppose 應該都係要開心㗎嘛。咦？咁我聽落去就係原來你大多數倔強同固執嗰啲位都係一啲你好核心價值嘅嘢，或者你覺得嗰樣嘢個價值係好高嘅，涉及到你個人嘅一啲，我哋真係形容係你嘅價值觀啊，或者你嘅取態，所以呢啲位你就會企硬咯。哦，但係其他嘢都有商有量。係好商量添。好商量添，咁你係 yes 嘅喎，冚唪唥都。我覺得係我呢排嘅轉變嚟嘅。我係其實應該係一直都知自己硬頸，但我係從來都唔認嘅，即係都唔會去承認我自己硬頸啊，或者係每一樣嘢我都覺得我係啱先咯，因為我會同佢拗咯，每一樣嘢基本上都係。跟住真係最近有個轉變就係分手之後，跟住散咗幾耐啊？5個月。係啦，跟住好多時間令到我去消化，咁跟住。我就知道，即係硬頸我知嘛，包到。但我冇紙巾啊！你眼紅晒。你冇問，你一問我就會。我哋有㗎，唔使我哋有兩盒。跟住之後，總之就
消化咗呢段時間之後咧，我就即係我正視呢個問題。我唔係以前唔知，我知，但係我冇正視，因為我覺得我冇問題。係啦，咁呢啲都係我哋固執嘅位嚟㗎嘛，其實係啦。咁跟住後尾問翻啲好朋友，佢哋就會講話：我係真係好固執喎。而家好啲就係因為我正視呢個問題嘅時候，我同佢哋傾，我會聽下佢哋意見。咁可能我都會第一下會錯嘅位就係我會拗一拗先嘅，但佢哋就會話：啊，你停一停，諗一諗。咁停一停諗一，係啦，停一停諗一諗嘅時候就會覺得我硬頸個點其實冇必要。已經即係冇以前覺得我一定要贏嗰下嘅感覺咯，即係因為你哋都怕輸，係同埋會唔會係講要面咧？因為係即係 which mean 其實你哋個心入邊係知有啲係唔啱，但係就嗰一下要拗嘅。係啦，要之後哇！而家我唔係咯，OK，問下先香嘅咩啊？嗱，你有少少精神病喎，同埋你自己話。你答 yes 嘅喎，係啊，但係你話而家自己唔係 yes 做咩？唔係咁，你要知就係你固執嗰啲位係永遠都會有喺度，都有但係純粹只不過 okay，你而家正視佢，只係令到佢唔好咁嚴重咯。OK，我認同，其實我都固執㗎，即係雖然我頭先答 no 啦，不過之後頭先嗰個位係擺咗喺核心價值嗰方面，但係佢話同另一半去相處啊，其實有啲位你明知咁樣拗落去都唔好，但係咧我頭先就話會 depends on 我哋嘅情緒啦，同狀態你係會你係嗰下你係想繼續維護而家依個自己啊，定係其實你願意讓步去聽對方？因為咧點解我會覺得呢一樣嘢我都幾認同金牛座嘅人有呢個特質咧，就係我之前喺英國居住嘅時候咧，我有個 roommate 㗎嘛，咁佢都係金牛座啦，好正話，所以我本身有邀請佢上嚟呢個 podcast 啦，佢聽我講一啖之後就話唔要。點解啊？我想知喎。我哋啊，唔要。我唔想。係啊。就咁簡單咯，完㗎啦。唔想就真係會唔要咯。因為好直接㗎，唔啊。我會支持你，但係我唔上嚟咯，就係咁簡單。咁同埋咧，佢點解我會覺得佢倔強咧？話説就係佢唔食嘅嘢，佢一定唔食㗎。佢試都唔會試㗎。佢就會唔制咯。同埋佢覺得譬如即係今日要搭地鐵翻屋企嘅，就係搭地鐵咯。我淨係想搭地鐵咯。同埋我話咗嗰個鐘數出嚟，我就唔會早到咯，就係嗰個鐘數咯。所以我覺得有時佢有啲位係幾得意㗎喎。係啊。我哋個固執點唔同咯。嗱，同埋呢個都好爆嘅，因為咧呢個咧嗱，我驚佢會收聽，但係我會照講啦，我唔理佢。話説咧，咁之前咧，我成日都我認為有樣嘢好衰，我就會偷人哋啲零食嚟食嘅。我知啊，我知啊，因為咧我成日覺得人哋啲嘢好味啲嘅，因為咧咁我哋喺英國嘅時候咧，咁我哋個 closet，咁個 closet 咧我哋分咗3個 closet 啦，一個就係我嘅另一半啦，我啦同埋我個 roommate 嘅，咁 which means 即係個 closet 即係擺你自己嘅嘢食，就唔可以掂人啲嘢食噶嘛，咁但係我個 closet 就成日都空溜溜嘅，因為我食飽，即係我食完就唔記得買。咁我有一日咧就越去攞偷我個金牛座嘅一個窩夫嚟食啦。佢應該會爆你。佢食完大發雷霆。係啊。嗱，因為我冇得食，我想食嘅。唔係嗱，唔係喎。我點解話俾你聽？佢咁倔強咧，就係話説咧，佢平時都知我有偷嘢食嘅習慣嘅。佢都隻眼開隻眼閉，但係佢同我講嗰一包嘢係有人特登送俾我㗎。嗰包嘢係人哋送俾我㗎，所以你唔可以攞嚟食咯。你食咩都得，但係嗰個唔得咯。咁我就會覺得好奇怪，其實嗰包嘢都喺樓下買嘅啫喎。我買翻俾你，但係佢就覺得唔得咯。個意言同埋就係我哋之前趁佢走咗之後咧，我會偷佢個喇叭嚟用嘅。佢知㗎，佢知我道咗歉。咁咧嗰個喇叭咧，佢又知你用咗賊仔。佢。因為我後尾同佢講話，我借咗嚟用，佢好嬲。佢話我咩都可以借俾你，但係呢個都係人哋送俾我㗎。佢淨係嗰個人淨係想俾我聽嘅啫咁樣。咁我嗰陣時就會覺得乜鳩啊！但係我後來就覺得我明白個道理咯，即係佢覺得嗰樣嘢個價值好有意義，more than所有嘢咯。唔係佢個幾多錢，亦都唔係喺邊度買咯。冇錯。可唔可以咁樣講？可以。OK。講得好好。好好啊！最後我同佢係 friend 翻㗎，李生啊，阿 Cat 啊。佢會斬死我。嗱咁頭先咧話説短短地啦，我哋就已經講完關於性格上嘅嘢啦，都了解你多咗，亦都我會覺得原來深入地俾啲耐性去認識你哋嘅話，其實係有另一個感官咯。
係啦，會係幾好嘅。嗱咁我哋而家開始就嚟啦嚇，我哋就去愛情嗰 part 啦，係啦。唔好，使唔使攞紙巾啊？嗱，唔好係咁問我啦。你我覺得有機會㗎。唔係啊，可能我都有機會。係啊，你哋攞定先。呢度咁我會好開心，因為你哋係12星座入邊呢度。最悶嗰個唔嘛。係，亦都係唯一喊嘅 group 咯。嚇！因為我哋其他 group 都係笑啊嘈咯，咁如果你哋喊嘅話，我會覺得呢冇問感集有情嘅咩仲有啲咩 group 啊？冇咁冇唔問感情。係應該唔係應該水象。我暫時錄咗3組就唔好意思。喂，摩羯座都係土象。我哋啱啱出咗啦，我係啦見到好係。嗱嚟啦嚇，第一樣嘢咧嗱，我覺得係嘅，係。而我都覺得幾心痛嘅呢一樣嘢，因為我喺好幾個金牛座身上都見到呢個特徵。嗯。金牛座嘅人咧，第一題啦，yes 我都準備啦嚇。好緊張。你哋係永遠拎得起，但係放唔低嘅表表姐嚟嘅。3、2、1，哦，即係你哋冇咁冷酷無情嘅。嗱，咁我都想講啦，我就知道 Wency 咧，你而家係單身嘅狀態。咁利嘉咧？請問你係？嚇？哦，係喎你。哦。聽眾係唔知㗎，你而家首先你唔係你有少少誤會咗，覺得同我搏緊3拉係咪啊？因為我咁樣問你係會主，你唔好套咗落去阿威同你嘅關係，聽眾係唔知。唔係啊！我見你咁 friend 同 Wency 講，你係單身嘅。啱啱講完啦，因為係你係咪單身㗎？咁樣係。係啊，我單身。你都係單身嘅，咁介唔介意透露你上一段關係係結束咗幾耐啊？半年。哦，喂，你兩個好 friend。係啊。你係5個月，咁但係你兩個都 say yes 咧，就拎得起放唔低啦，點解啊？我試下先。唔緊要，哇！我會覺得係本身金牛呢個星座咧，好念舊情啦。會本身就係好中意念舊嘅一個星座啊。咁所以同埋加埋你最開頭話金牛係咪一個穩定同埋好唔中意變動嘅星座？咁呢樣嘢，如果你本身穩定咗好耐，突然間好大嘅變動，會令到佢不知所措啦。好似所有 plan 都會完全亂曬，係啦，亂晒啦。咁係放唔低嗰樣嘢，其實好多都係情義上面嘅放唔低咯。但係你話係咪真係？但係當即係如果你以金牛嘅性格係咁樣嘅，但係可以改變嘅。你要經過唔同嘅成長啊，經過自己好多嘅同自己嘅相處同溝通，可能可以 move on 嘅。咁而家你 move on 到未？哇！move on 咗嘅。move on 咗嘅。係啦。但係會依舊想起。想起係冇問題㗎，你想起，譬如你其實你可以欣賞翻以前發生過嘅事㗎嘛。你好似睇一套戲，你而家睇完，其實可能你幾年後你又攞出嚟睇，哇都幾好睇㗎喎。即係我哋年年都會睇呢個《嚦咕嚦咕新年財》，你都覺得好好睇㗎嘛。咁你睇下你用咩角度去睇以前嗰段關係咯？佢係一個令你成長、令你有經歷嘅一個哇嘅。喂嚟啦！冇啊！唔緊要啊！我會入到。唔緊要啊！我哋係好真性情㗎呢套。即係你會睇佢呢個故事帶到你嘅一個意義咯。唔係啊！我好中意你哋啊！開始，我覺得你哋好真性。喂，你兩個你講下，你嚇我呀！其實咧，佢哋兩個就識咗大概半個鐘左右啦，係就一齊喊。係。我真係證明我係真係有聽你講緊。同埋聽眾們咧，佢咧都係有包底嘅，其實佢放唔低咯。係啊，阿爸爸放得低。嗱，放低嘅，咁但係唔緊要。但係如果你係繼續執着，你係哇好想翻返去呢段關係咧，完全冇可能㗎。你以前你識嘅佢或者你其實係以前嘅大家嘛。咁但係你經過一個成長嘅洗禮，或者一個社會嘅變化，同埋我哋真係要有我哋人生想行嘅道路㗎嘛。咁你就要再睇下，其實繼續一齊定係翻返去以前嘅關係係對大家最好咯。咦？咁如果我咁樣理性啲咁去講，其實你係知道，即係你係知道有啲已經過咗去咯。而你放唔低嗰個並可能有機會唔係呢個人，而係嗰段情誼咯。
有呢個可能性，因為 even 到而家其實大家都 keep 住轉變緊，係咁、你要知道呢個轉變係對大家好定唔好，咁所以我會話好多嘢都係會好念嗰個舊情咯。明白。Wency 咧？我覺得係講我哋星座係因為我哋本身對感情好慢熱，應該係我個人咧本身 outlook 同我個行為咧都係好似好開放，跟住所以咧到真係熟悉我嘅朋友咧就會覺得唔知原來我係可以咁專一嘅。咁頭先你話你5個月啊嘛，係啊你放得低未啊？你都係咗幾耐啊？唔係好耐㗎咋，1年㗎咋。係啊，但係係啊，唔係好耐嘅啫。但係我覺得我啱啱都認同你講嘅嘢，因為冇可能係原地踏步咯。即係其實分開咗呢段時間係大家都轉變緊咯。但係我係覺得我係好多謝佢，多謝佢喺我咁硬頸、咁固執嘅人入邊，佢可以呢1年入邊慢慢去令到我 sense 到我自己有問題，即係雖然啦，我係未可以完全改到啦，因為我哋真係好固執啦，真係分手之後先改嘅。咁喺呢個情況底下，我會好多謝佢，令到我有更加好嘅自己咯。確實一開始前期咁，我一定係為咗佢改啦。咁但係改咗嘅嘢係為咗自己噶嘛。咁我覺得係好好咯，即係我不論一唔一齊得翻啦，但係我覺得嗰件事個本質係好咯，所以。我係啲戀愛腦嗰啲 friend 啦，我以前啲 friend 咧係一聽到話我要等呢個人啦，跟住佢哋會話嚇唔好等啦，即係冇意思啊！即係但係我 so far 係我最 friend 嗰啲 friend，佢哋聽到我今次咁樣，佢哋係會覺得如果呢個人對你係正面正向，你真係未放低嘅，佢哋唔介意咯。會唔會可以去咁樣去理解金牛座嘅人，就係因為你哋揀得嘅人都係你哋會衡量得好仔細啊嘛？因為本身你哋個人都係我唔可以話係物質性啦，但係你哋會比較有條件性啲嘅。而你揀得嗰個人同嗰個人穩定嘅話，which mean嗰個人你已經係認定咗，你好多嘢都覺得嗰樣嘢漸趨穩定啦。學你家話齋話 Wency 都係，所以某程度上有一啲嘢，當嗰樣嘢冇咗嘅時候，其實唔係單單淨係冇咗個人或者冇一個情誼，而係你有一啲某一啲嘅你哋嘅價值觀都崩壞咗。即係嗰刻唔係淨係完結咗個關係，而係有一瞬間你都會去質疑你自己，我嘅當初嘅決定或者我而家等等嘅嘢究竟係啲乜嘢咧？可唔可以咁樣去理解？可以。好，咁我哋繼續落去。第一題咋？係啊，唔係後面嗰啲易啲㗎，後面嗰啲易啲㗎。OK，識得多啲好。嗱，嚇死我哋啊！第一題已經喊喎你。唔係小事。嗱，金牛座咧，大家都會覺得係其中一個缺乏浪漫嘅星座嚟嘅。3、2、1，一個 yes 一個 no。喂，你哋好好喎，你好多嘢都唔一樣。咁啊，你而家點解係 no 喎？你有做過啲咩最浪漫嘅嘢啊？我唔知呢個乜 kind of 浪漫，但係我會中意俾唔同嘅驚喜對方嘅，尤其是喺一啲節日上面嚟講嘅話，我其中一樣啦，就係當時嘅佢同佢嘅 best friend 其實唔係好聯絡㗎啦，同埋 Sorry， 你指佢係指呢個 X？ 係啊，係係啊，係個 X。指係。咁佢同佢嘅 best friend 其實唔係好聯絡啦，同埋係總之嗰段時期佢冇點樣再同佢哋一齊好多嘅溝通啦。咁跟住後尾咧，我係自己偷偷地咧聯絡晒佢嗰啲 best friend，跟住咧就喺佢唔知嘅情況下就同佢慶祝生日。哦，咁好浪漫喎！咁所以嗰日我係帶咗佢去一個地方啦，跟住然後突然間就一起呢個生日歌，咁佢嗰堆好耐冇見嘅朋友就出現咗，係啊，咁呢個就係開頭我有幫佢做。我覺得好浪漫喎！Wency 你點啊？你咁難過做乜嘢？跟住同埋都有冇事咯。你冇事啊？咦，你哋兩個都單身㗎喎？然後咧，所以咧，我哋就冇嘢啦，唔好意思。突然間月老上司，唔係，但係點解我會覺得浪漫嗰個位並唔係你做呢一樣嘢，而係
我唔知可能聽眾們未必睇得晒條片啦。但係頭先你講嘅時候，你個樣依舊有幸福的模樣，同埋你講嘅 details 位都好多咯。哦。我覺得俾我，因為如果俾咗我哋其他嘉賓咧，咩咁，咪整下蛋糕咯，仲想點啫咁樣。咁但係啊，你哋好細膩啊！我覺得嗰樣嘢係好係咯。同埋有試過剪咗條幾年嘅片，跟住就 mix 埋，跟住都係揾咗唔同嘅朋友喺入邊講埋生日快樂啊咁樣。而家睇應該係鬼片咯。唔係講。唔係嘅，都曾經嘅嘢都係溫馨嘅。係嘅。OK good。Wency 就係唔浪漫嘅，你覺得自己點解啊？因為我對節日啊嗰啲咧，我係真係對自己好冇所謂，所以咧我對另一半嘅要求都好冇所謂，即係我唔介意真係可能佢話可能即係大家聖誕食餐飯咁 OK 有冇問題，即咁好普通，唔係特登慶祝咯，純粹可能話食個飯咁 OK。但係我覺得我係會俾我認為最好嘅嘢佢咯，即係例如可能即係好普通嘅，真係唔浪漫嘅，即係我覺得因為我對自己唔會啊嘛，咁即係可能整個蛋糕俾佢，呢啲唔係真係好浪漫嘅嘢，但係喺我角度已經係我用咗我最真誠嘅一面俾佢咯，即係我知係好唔浪漫，因為我對自己係好冇要求，所以我只會係喺我角度我俾最好嘅嘢佢，就係整下蛋糕。煮飯俾佢食，咁但係你話好浪漫嘅嘢我冇咯，我好實際應該咁講，我好實際，係啦。唔知點解聽完都係有一種個心有啲戚戚然，即係我突然之間都俾你哋 inspire 到我一啲嘢咯。即係好多時候我哋成日都會有個浪漫嘅 definition，就覺得應該某啲嘢先係浪漫。即係我會企喺自己嘅角度度覺得你咁樣做算係啲咩？但係原來喺你哋眼中，你哋係想俾最好嘅嘢嗰個人。但係可能嗰個人未必覺得係，但係我覺得聽完之後我就覺得咁其實對你哋嚟講，你哋都真係有付出過努力咯。應該。只係可能世人都會有。係啦，但係譬如我以往都係咁樣，因為我另一半係火象星座，即係我係一個好典型 typical 嘅火象星座啦。我會有時會覺得我另一半都唔浪漫咯。但係因為佢都曾經講過一樣嘢就係其實嗰樣嘢已經係我覺得係對你嚟講係最好，或者我覺得呢一樣嘢係你會開心咯，係即係個道理喺呢一度。我而家就突然之間覺得係喎，即係未必要做咗大量嘅，因為我哋之前山羊座嗰集佢都係煮下飯啊，整下嘢啊，即係土象星座嘅人可能真係較為實際咯，都係可以咁講咯。OK， 好，咁我哋咧仲有多3樣嘢啦，我就會跳落下 part 啦。咁啊〜金牛座嘅人咧，嗱大家普遍都覺得咧係專一，而且係佔有欲係好強嘅。一齊咗之後，3、2、1 ，yes 兩個都係 yes 嘅 ，OK。有冇俾另一半屌過你哋佔有欲太強啊？冇喎。咁啊冇喎。咁冇嘅。冇喎。OK 喎都。點解你哋覺得自己佔有欲強？有冇啲咩例子嚟講下？我係嗰種會俾佢覺得佢，即係我會同佢傾嘅，俾個舒服嘅佢嘅覺得，但係因為我會覺得我佔有欲強係，我會覺得佢有啲嘢做咗我會唔舒服，但係世人應該係覺得冇問題咁樣，但係我唔出聲嘅，我冇出聲嘅，我唔知你係咪啊？即係例如啊，打機嗰啲咁樣。可能係，即係我會好似好有自由度。但係其實可能某程度上，即係我都會想佢陪我啊，或者係想佢喺我隔離咁。但係其實某程度上，可能呢啲位已經係佢會覺得我想打機嘅嗰種空間係我冇你咯，即係好 exactly 就係我個 ex 咁樣咯。總之就係佢想要一個空間係冇我嘅，我唔知，我哋都冇傾。咁但係喺呢個位就係我嘅佔有欲，就係純粹我係真係純粹，我以為我自己喺度，你打機啦，我 OK 㗎咁樣嗰啲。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原來我同佢睇嘅嘢就係唔一樣咯，我嘅佔有欲就係我想佢陪我，咁我以為佢喺隔離打機，就我已經好開心，但係佢嘅角度就係佢想要一個真係冇我嘅空間去打機，咁我就你哋兩個嚟懺悔過㗎嘛？唔係啊，咁你咁啱問起，係啊，例子啊嘛，例子，我知 ，sorry。唔係金牛座，係分手後嘅仔。因為我想講第1題去到第3題啦，我覺得你哋即係我覺得其實第1題就已經可以概括晒後面嘅，就係拎低放唔低咯。係咪？唔係我 feel 到，但係我覺得好慘啊！即係你哋嗰種後知後覺。
早啲知會唔會好啲咧？即係而家先撇除唔好理金牛座嘅問題啦。即係你哋因為就係我哋你哋好清醒咯。係啊！你哋清醒到阿媽都唔，你哋係講到頭頭是道。但係我覺得聽眾會問：咁你哋又散？即係咁清醒。除咩？唔係同埋威成完全地係懺悔，原來佢唔想有同我空間。唔係，啱啱你咁啱問起我，咁我突然間醒起呢個例子，我先知哦，係。咁會唔會覺得知得太遲？會，絕對會。咁冇話遲唔遲嘅，不過即係我而家知道，咁我會自己調節。我私底下再問你一樣嘢，可能聽眾都會想知。我想問你散咗5個月，你仲係咪等緊佢？係。喂，唔好問啲咁 privacy 得。sorry，唔好意思。唔係，我想集中睇下係咪拎低放低。你而家咧？你要問邊條啊？我想問你係咪都要私底下問佢？你散聽眾都想知你散咗半年，你仲有冇等？喂啊！唔問得㗎？聽緊㗎。唔係呢度可以 cut 嘅，我自己想知。笑死！唔介意㗎，我都想知。係啊。我會話隨緣。好啊，咁我希望 Wednesday 都用呢個心態。因為我覺得有時感情係最難強求嘅。即係我自己作為占卜師咧，我有時覺得咧，好多人嚟問工作、人際健康咧，都好容易答。但係愛情偏偏呢一個係最難答嘅。即係咧，我哋用翻李氏神婆個金句咧，即係人心總係難測啊嘛。好，咁我哋繼續啦。咁呢兩條咧就會比較 spicy 少少啦，咁樣。越嚟越簡單嘅。係啦，好。壓人嘅。我想問下金牛座喺性愛方面咧係較為慢熱，而且可有可無嘅。3、2、1 No 好，請解釋點解啊？因為係好多人覺得你哋好悶喎。又大反擊咯！咪有冇試過先？有冇試？有冇試先？主持人唔係主持人，即係你話好多人啊嘛，咁嗰啲人嘅 database 喺邊度？我唔介意講真話嘅，因為我係白羊座咧，我係可以講嘅。因為咧，我以前咧未同我嘅另一半一齊之前咧，我有試過同金牛座嘅人搏嘢嘅。咁咧，我覺得係極度唔愉快嘅，因為我會形容有啲似一個純粹叉足電嘅打樁機。但係佢係同埋佢有少少自私，就係覺得佢 feel good 就 OK 咯。即係我覺得佢係 kind of enjoy 個 sex 嘅，但係個問題就係佢會有少少就係佢以為對方會 feel good。咁樣，但係其實嗰件事係完全有埋性，我唔想有幻想啊！好驚啊！你嗰下咧，你新呢個金牛座幾靚仔嘅，但係即係嗱，譬如 Jeffrey BB 想同得唔得㗎？Jeffrey BB 如果同你咁樣嘅。如果 Jerry BB 我就未必啦。因為頭先咪後有講啲嘟嘅。咪住咁嗱，但係我嗰次嘅經驗，我覺得麻麻地咯。即係我覺得唔係話真係好有技巧，或者唔係好浪漫咯。咁你哋咧？我唔知係咪因為我哋係金牛座，即係我哋係會好配合對方。即係嗱，我真係因為我好愛呢個人嘅時候咧，例如佢想要啲咩，喺呢一方面想要啲咩，我係會配合嘅。即係野外露出你都 OK 嘅，如果係細個好似真係有試過。火燒陰毛嗰啲咧？未試過。唔係我暫時 so far 係我啲男朋友未試過咁偏啦，玩得。但係如果真係咁樣，你都可以嘗試嘅，即係你為咗你另一半火燒陰毛，同佢溝咯。即係我覺得啊，即係會唔舒服啊，會痛啊，即係可唔可以唔做啊？即係呢啲即係會傷害自己嘅大佬。我又未必去到呢啲位。但係本身你都 enjoy have sex 嘅。係嘅，係嘅。OK，你都覺得係重要嘅一範疇。係啊，所以呢幾個月咪好學咯。喂，可唔可以唔入？呢個張卡所指錄唔到耐啦。好，你家嗱，因為你家咧，我都覺得，因為我哋呢個 channel 比較開放啊嘛。因為今日咧，我未話特登請咗你嚟，係因為你係好特別啦。我覺得你既明白男士，亦都明白女士嘅心理啊嘛。咁你咧，你係 enjoy sex 嘅都 enjoy 嘅。你覺得係必須嘅都係。必須嘅。咁你自問啦，你喺性上面你係做男，即係
sorry，我真係唔理解 OK lesbian 嗰個感覺係。我會話兩邊都會 enjoy 嘅。enjoy 嘅。係啦。咁你哋有冇試過做啲咩好特別破格嘅嘢咧？你有冇火燒陰謀？你都冇嘅。咁有冇做過啲乜嘢啊？冇話好破格嘅嘢，但係只可以話係令到對方開心咯、舒服咯。咁我會即係唔好話火燒陰謀啦，即係唔係去到咁偏嘅話，係正常嘅性愛嘅動作啊嗰啲都會有。都會有嘅。係啦，都會嘅。我明白。咁你都要學㗎嘛？即係例如我唔係天生就性愛高手係性愛機器咁樣，即係我都要學啊咁樣。即係我諗唔會特登有人去會睇下書嗰啲，即係可能有嘅。但係如果可能性冷感嗰啲人咪唔會研究呢啲嘢咯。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我唔理解性冷感係點嘅，因為我自己本身係幾熱愛性係啦，愛。唔係，因為可能我同你講，你會明咯。即係我有啲 friend 係冷感呢樣嘢，係真係完全唔感興趣。咁佢哋可能解性另一半咁但係嗰樣嘢已經唔係星座問題啦，係本身就可能佢對於呢一樣嘢要再去探索多啲，即係認真啲嘅一啲去尋求協助。但係如果解性有呢樣嘢，可能都唔會特登去研究咁多，可能咁可能我哋呢個星座可能固執啲或者。咁我問你一個問題啊。咁如果假設你另一半係性冷，咁你 O 唔 OK？哇！我諗應該唔得。得唔得㗎？唔得。你唔得，即係幾愛都唔得。我唔得，其實應該係我有一個 ex 係唔係好 OK，即係唔係好叻呢方面，或者係唔係好多呢方面。我同佢唔係好多啲呢方面。係。我係開始覺得我係對佢冇咁咩嘅，熱愛係啦，即係後期我 feel 到嘅，係啦，因為呢樣嘢對我嚟講係緊要嘛。好緊要嘅，你咧？如果我真係好愛佢咧，係得嘅。係得嘅，咁我覺得好得意喎！咁即係 which mean 男仔啲嘅金牛座係同女仔純女仔嘅係有好多 conflicts 嘅，我覺得。我覺得要睇下你對嗰個人嘅愛有幾多咯。如果你覺得佢嘅其他部分係可以包到呢一樣嘢嘅時候，你可以同佢繼續。不過咧，嗱，我有聽你 podcast 㗎，所以咧，我上次有聽你講嗰個關於愛嘅三角咧，有一個係passion 啦，跟住一個係 intimacy 同埋committee 係咪 commitment 可以係 commitment 係呢三樣嘢，所以其實我都有考慮過係咪呢三樣嘢要齊。咁我同意係三樣齊晒咧，係個關係最理想咯。係啦，最理想係可以再行到最遠啲嘅。咁但係你就要好清楚自己個核心係想要啲咩。咁如果你好清楚我嘅核心唔得，一定要有 sex 嘅。咁呢個咪就你堅持呢樣嘢咪 OK 咯。咁但係如果可能我有啲位置係唔係喎，呢個人係好 OK 嘅喎，即係可能我哋所有嘢都好配合喎。其實係咪真係 sex 咁重要咧？咁或者喺 sex 裏面其實係咪有啲嘢大家可以再遷就？咁當然啦，呢個睇對手肯唔肯同你配合咯。如果佢單純就係想玩火燒陰謀咁，好難去純知。其實你係好想睇呢個畫面係咪？我唔知成個腦細諗啲好偏門嘅嘢咯。嗱，你識我聽眾我都冇玩火燒陰謀啊！嗱，因為咧點解會問你哋呢個問題咧？就係咧，其實我啱啱喺你哋嚟之前咧，我都有再做啲 research 啦。咁就見到咧，其實金牛座咧最近呢幾年咧就多咗人覺得金牛座嘅人咧，因為你哋嘅五感味好好嘅，即係所以有幾位我哋叫做姊妹啦，就喺嗰度匿名就打咗一啲嘢，就覺得同金牛座嘅人搞嘢咧係好得意嘅，因為咧你哋嗰種性慾強烈係唔願意外露嘅。即係你哋唔會直接講啊，我好 honey，即通常係會私底下暗揀啲嗰種感覺，令到人哋覺得你哋有少少神秘啦。第二樣嘢就係咧，你哋係會好注重個環境或者氣氛嘅。我唔知你哋會唔會啦，即係有啲人可能會點下蠟燭，或者佈置下間房先搞嘢啊咁樣嘅感覺。你哋有冇試過呢味嘢咧？定係冇啊？一嚟就埋牙啦，喎好咁。我係㗎，因為我唔浪漫啊嘛，即係我可以好直接，我想要嗰樣嘢就直接。係嗰樣嘢咯，可以，我係咯。佢應該唔係，因為佢浪漫啊嘛。我會注重前戲咯，即係你如果你前戲好嘅時候，我會覺得後面就可以發展得順利嘅。咦，咁都幾好，因為咪就係話嗰種係你係慢慢有細膩啲啊品味啲嘅感覺咯。即係你一嚟就推張卡嘅嗰陣時候，你入嚟啦咁啊！可以係㗎。
可以係咁講㗎。你 condom 唔會重用㗎嘛？咁唔會咯。我唔係，我驚你實用到即係既然都係另一半啦，洗乾淨直接再用。係再用。咁呢個唔關係咪直接嘅問題咧？係有衞生問題係有問題咯。 OK， 好，咁我哋咧已經問晒所有問題啦，咁你哋可以放低個 yes or no 卡。咁但係咧，我哋咧去到最後咧，我哋都會有最後幾個問題問你哋啦。咁咧我想問下，雖則知道你哋啱啱先經歷完你哋嘅苦難啦，好冇？咁但係我相信我哋有好多聽眾咧，有機會係沉緊金牛座船嘅一啲妹豬啦、妹仔啦等等嘅人啦，可唔可以話俾我哋知？如果假設我而家同一個金牛座 flirt 或者我沉緊船嘅，點樣可以分得清楚你哋其實係玩緊曖昧定係想認真呢？如果你單純曖昧，你哋係會點㗎？單純曖昧啊，得閒覆下咯，想覆我唔會成日覆嘅。嚇！我覺得好嘥時間嚟㗎，係嘛？即係如果我要認真嘅話，我就真係會真係認真去覆你。會諗得好清楚先覆你嘅，真係我可能我即係如果我真係好着緊嗰個人嘅話咧，我諗我應該可能一句嘢都諗起碼1分鐘先打出去。咁我會咯，即係我真係中意。即係所以如果假設你係當係曖昧嘅啫，或者求其 flirt 下你玩下，未沉船之前嘅你就會求乸其覆下，得閒就覆下，咩都覆下。係啊，得閒咪覆下。得閒就覆下，就唔會秒回嘅一定。唔會好你咧？同意啊，都係嘅。係啊，但係我未必會諗咁耐，但係同埋我會注重首先，如果阿妹豬真係沉下金牛座嘅時候咧，金牛其實有好多條件性嘅會納入嘅喎，即係頭先所講嘅外貌協會啦，但係唔一定係一定好靚女嘅，純粹係有睇下啱唔啱。係啦，有佢嘅特質啦，或者大家好投其相好啦，投其所好，唔好意思，係啦，咁呢啲都會 OK 嘅。咁同埋如果佢係真係好有興趣嗰個人咧，佢係會秒回啦，同埋佢會俾好多心機去關注嗰個人嘅。但係如果你話我純曖昧，你就會覺得佢想點㗎？你唔知佢想點喎。咁如果假設你哋會有冇啲咩 signal 放俾我哋係其實你對我哋都有啲興趣？因為咧之前山羊座就訪問過，原來佢會 like 人 story 啦，即係屌喇媽，即係呢個。咁我一日到黑都對好多人有興趣㗎。係啊。咁你哋會有啲咩好明顯嘅 signal 或者轉變咧？即係因為頭先就係講過，你可能只係想求其覆下佢啫嘛。但係如果再去到下一個 stage，即係我哋所謂嘅有達以上戀人未滿嗰啲閪嘢啦，你會點樣去俾嗰個 sign 佢咧？好實際嘅嘢。會唔會主動約佢去街嗰啲？會喎，會。係因為如果我唔約你，你就其實唔會主動約人嘅，基本上。係啊。除非我哋有啲嘢係好投契咯。或者我哋有啲嘢可以共同目標去一齊做嘅，咁一齊去玩嗰啲咪 OK 咯。但係如果你本身對嗰個人有興趣，你就會主動少少，因為本身今日好被動嘅。即係 flirt 嗰啲，我係真係唔會主動約咯。即係我可能我有興趣嘅，我就會點都諗下有啲咩。因為要簽單係咪啊？喂唔好意思，而家講緊係flirt同埋唔關事，又想音樂。係啊，想音樂。但係如果認真嘅，反而就會真係約出去啦，同埋會唔會個感覺係再被動啲咧？反而會真係會唔知即刻唔知要點樣處理。會怕醜㗎，會心動嘅。如果你嗰個金牛好理智咧，就知道佢未沉你船啦。係好戀愛腦啊！我哋係。OK，即係所以反而你哋癲癲得得啦，個感覺就真係有啲機會啦。但係咧，同時間會因為亦都有人講過，或者我哋有啲客人曾經都講過咧，就係你哋咧中意曖昧勁耐，但係最終唔一齊。以前細個可能係，而家唔即係因為本身中意穩定啊嘛，金牛座。咁如果真係 keep 住不停同唔同嘅人去曖昧，其實好唔穩定嘅一件事。明。係啊，即係而家唔會咯。哇！咁所以 which mean 你哋成日求穩定，咁 which mean 其實真係你哋好難對一個人真係完全地動心咯。係啊。係啊。所以先會顯化到就係曖昧下咯，因為你都試緊水溫。係啊。但係會臨門一個太 Q 嘅你都會走嘅。因為你覺得唔啱咯，咁咪算咯。係啊。即係呢個好感可以突然之間
下真係冇錯 click 到，冇錯唔係我想要嘅嘢，我就會突然間呢個好感都冇埋咯。哦，OK。咁有冇啲咩最後嘅意見俾下一啲沉緊金牛座嘅迷妹迷仔，可以點樣做會令到你哋更加牽動到你哋嘅心咧？踏實啲咯。簽多啲單咯。我會話以朋友入手會最好咯。唔好咁快，唔好嚇親我哋。係啊，即係嗱，你唔可以太主動，但係亦都唔可以太被動。啱啱好嘅你要，好似釣魚咁釣。你望下佢個樣，聽緊乜？即係太急咧，我會驚。係啊。太慢我會覺得拜拜咁樣。所以嗱，我想問，如果一個月就一齊對你哋嚟講係冇可能嘅？有㗎。有嘅。有嘅。但係你睇下，真係睇嗰個人係咪啱晒，即係啱啱好喺晒你嗰嗰本簿仔度。係啦，係啊，係啊。好恐怖。因為我嗱，雖然我哋未做白羊座 podcast，但因為我係 host 啫嘛，即係我係白羊座，我有時會覺得對我嚟講，我覺得感覺係大於一切嘅。即係我只要感覺對其他嘢可以對咯，同埋我覺得可以一齊咗之後先慢慢磨合咯。即係我係唔會剔個 box 剔到咁樣，即係譬如亂咁噏，假設佢生到好靚仔而個談笑風生，咁我已經 OK 㗎啦，其實。即係我哋就可以向前行下先咯。咁唔啱咪再跳船咯。即係我反而覺得對我嚟講嗰個所謂嘅開始唔係咁緊要咯。但係對你哋嚟講，你哋就係謹慎 type 咯。如果拍拖嘅話就會謹慎啲咯，但係如果你話真係玩下 flirt 下大家有啲戀愛感覺，咁我就真係睇感覺行先。因為我拍拖都係感覺行先。唔係，我覺得感覺係最重要嘅。你冇感覺，你連嗰本簿仔你都唔會睇。係。但係我哋之後好謹慎。好嗱，咁啊頭先講我仲有最後一題啦，就係有冇邊啲星座你特別喜歡或者唔喜歡㗎？你講先。好啊。唔喜歡啊！我好似冇特別唔喜歡邊一個星座，係因為我冇特別喺同人做朋友嘅時候特別去諗佢個星座，係但係會有陣時會之後諗翻，佢真係好似我個星座，但我冇話好唔中意嘅。咁但係你有冇特別喜歡啲咩星座咧？我好多獅子座嘅朋友，即係火象星座嘅朋友，係啦，都幾夾嘅。kind of 我好多。你哋嘅朋友仔，即係好似女嘅朋友仔，都係獅子座，同我好夾喎，唔知點解。係啊。即係你普遍喜歡嘅較為火象星座。係啦，或者雙子座咯。我雙子都中意，或者風象同火象嘅。都 OK 嘅，係。反而真係冇乜土象。啲人話我哋同處女好夾㗎嘛，但我反而冇咯，係啊。係啊，我想講好多 research 都話你哋好 friend。係啊，真係冇乜處女嘅 friend。因為處女成日覺得嗱，處女嘅人因為我哋嚟緊就處女座啦，佢哋自己同你哋好 friend 嘅覺得。嚇！佢覺得佢明你哋咯。我冇乜處女嘅 friend 啊，反而係啊。事實係佢唔明咯。好，你咧有冇特別中意或者唔中意嘅星座？我會話我同我身邊好多係水象嘅星座啦。即係你偏向水象嘅，即係雙魚、巨蟹、天蠍啦。天蠍同雙魚都比較多嘅，跟住土象反而比較少，同埋我發現我同土象唔係好溝通到嘅，自己同自己溝通唔到啊。係反而同土象會有少少打交，同埋唔係好想繼續呢個 conversation。有機會你睇唔過眼咯，到嘢關自己咯。可能係兩個都好固執嘅人喺度拗咯，唔知拗咩咯。點解我咁固執啊？嚇！唔使啦。我好煩，好嗱咁啊 last 啦，我就準備同觀眾講拜拜啦。咁啊講拜拜之前呢，我哋都會俾個機會你咧去同世人講一啲關於對於金牛座嘅誤解嘅。你哋有冇嘢想澄清？而家喺度直接。你頭先有一句係咁講㗎。咩啊？係咩啊？簽單咯。唔係啊！呢個係你咋？林鄭月娥咯。唔悶啊！唔悶？即係你話我哋唔悶？係啊。係唔係啊？我頭先咁講過。冇啦，冇說服力啦，已經好撚悶咯。佢已經嗰句嘢，佢已經唔記得咗。有冇咩誤解想澄清啊？係啦，對於金牛座嗰個金錢觀念咧，佢唔係淨係睇錢啦，係啦，咁佢好重情義啦，跟住唔悶啦，同埋我哋唔係性愛唔得咯。Sorry。咁歡迎咧如果各位聽眾想切磋嘅，都可以攞佢哋 IG 聯絡李嘉同 Wency，咁佢會同你哋去火燒陰謀啊！好，
咁啊，都係最後講翻啦。咁就係咧，今日都好多謝，再一次多謝李嘉同埋 Wency 上到嚟我哋呢個節目啦。咁亦都真係咧好感謝，亦都有一個短短嘅時間咧，俾我去了解金牛座多咗。咁亦都希望呢個節目出街嘅時候咧，你哋都已經愉快啦，亦都可以令到你哋冇咁傷心啦，等等嘅嘢啦。亦都希望有好多好事發生喺你身上，亦都好感謝你哋願意包容我呢個白羊座嘅朋友啦，願意同我做朋友。咁啊，聽眾們亦都好多謝你哋一直支持我哋啦。咁如果今日中意嘅話咧，記得咧 follow 翻 Miss Granny Lloyd 嘅 IG 啦，亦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金牛座嘅人咧，你係個感覺係點，或者幫佢哋澄清又得。咁如果你係收聽 KKBox 啦，或者 Apple Podcast、Spotify 等等咧，都歡迎 subscribe 翻我哋啦，同埋可以俾個5星好評我哋。如果中意嘅話咧，都可以透過我哋嗰個 link 咧入邊咧，可以請我哋飲杯咖啡，咁我哋就會更加有動力做落去噶啦。咁我哋不如同聽眾講聲，拜拜。